大家好，今日我都唔記得幾號啊？2月17號夜晚啊，就係12點啦，有冇 TV 肥佬？大家好，我係思思，契媽，我哋復上啦，係嘛？你快啲講啦，今日講乜嘢啊？你話好唔得閒啊嘛？嗱，肥佬話好唔得閒，我叫佢錄音，佢話唔得閒。咁你答我，佢哋錄定唔錄啫？你唔錄就算數，執咗台佢算數。肥佬話好啦，錄即刻錄。喂，跟住咧就半個鐘就到啦。我想話咧，我幾乎每日都叫契媽錄音，叫咗1個禮拜。今日我偏偏唔得閒。呢個禮拜好嘈啊，俾你聽啊，你唔好嘈我啊！你鬧咗我好多次啦，卒之咧我今日有少少唔得閒。呢個人嘢又係啊！佢就即刻即係話我唔得閒，你而家又賴我。啲老友唔知道內情，真係賴咗我啊！賴你唔賴你啦，你講啦，今日講乜嘢啊？你自己話好想講阿姜啊嘛？阿姜，我唔得閒，你都可以錄嘅啫。我想揾你。你而家傳下個 Sony 啫，如果真係講咗 Sony 嘅話，你都未錄噶喎。我想揾。唔得閒，你又唔錄噶啦喎。我想揾你 Lover 一齊錄噶。走。喂，咁阿姜啲消息你講咗噶咯喎。道歉。對唔住，雖然我唔知點解要講對唔住。講我條女你。總之就話咧，而家阿姜咧就嚟約會 MakerVille 嗰邊噶啦，即係會約會 ViuTV 嗰邊。咁就話咧，佢經理人合約咧繼續俾翻 ViuTV，但係咧唱片公司方面佢又想轉會喎，試下新嘢，同阿嚴明熙一齊 Sony 咁樣，你點睇啊？梗係贊成啦。喂，唔係喎，如果佢留翻喺老地方，佢都好大話事權，中意做咩音樂都得噶喎。唔係話事權，你個班底要好先得噶嘛。不過咁樣講啊，你又話得 Ever Chan。上次我都講噶啦，如果嚴明熙覺得 Sony 嘅話，有機會同我姜合作嘅。點知阿姜一就轉頭就話你簽 Sony 係嘛？全個簽 Sony 係嘛？咁啊真係講真一句，成個樂壇新一代最有希望嘅男女歌星都喺晒佢 Sony 啊，真係威啦！你唔合作都威啊！你唔好話一間公司啦，就算佢哋唔同公司都想合作啦。我成日都覺得嚴明熙咧相當欣賞阿姜嘅，佢唱過佢一首 Dear My Friend 嘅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冇你咁記得。你真係好記得嘅。喂，係啊嘛，嚴明熙演唱會唱過噶。如果以新一代歌手嚟講咧，最有潛質嘅男女歌星都喺晒佢呢度啦。另外幾多個就阿 Mark 啫。喂，咁最有前途新人阿康提，你又點睇啊？康提點睇又唔使我睇啦，幾多叔伯 Auntie Uncle 睇住佢啊？咁啊係噶啦，一定好多人睇住佢啊。佢上台嘅時候多謝 Eason 啊，跟住嗰句係乜嘢啊？但係呢個唔係我老豆啊嘛。係啊，英文嚟嘅 Not My Dad 啊，黐線嘅。如果佢老豆唔係陳奕迅啊，啲人唔會咁對佢啦，係嘛？咁佢老豆係陳奕迅，有辣有唔辣啦。好嘅話咪出道好多機會啦，你唔好嘅話咩啊？你一出嚟攞任何獎都好啊，大把 hater，十足欣宜出道咁樣啊！喂，你咁睇啊，而家已經好多噶啦，但係佢嗰次喺叱咤上台表現就真係麻麻地嘅。梗係多啦，我哋 channel 2個人，你起碼1個啦。今日都唔係講佢，因為你係都咬住佢唔放。我邊有咬住佢唔放啫？新一代歌手嚟講，佢又係有希望嘅，始終後台強硬啊嘛。呢條有希望，佢梗有希望啦。佢一日未死都有希望嘅，但係最出色係邊幾個啊？頭先你講咗咯，阿姜同埋嚴明熙啊嘛，最有前途啊。我講女歌手啊，你咪支持同阿媽係咪有希望啊？你係都同埋康提講你好憎佢老豆咩？梗唔係啦，我相當中意 Eason 嘅。你講佢，你唔好搞人個女啦。我邊有搞佢個女啊？但係我想讚阿 Mark 啊，佢每次上台咧都好有魅力啊。咁你中意遲啲可以睇阿媽演唱會啦。講明冇嘉賓添嘛。 Mark 好多 fans 嘅，如果我肯定肯去嘅話，我一定去。你睇演唱會使咩人陪啊？你中意去睇咪自己去睇咯。喂，一個肥佬入去睇阿 Mark 好奇怪啊！一個傻佬就唔奇怪啊嘛。喂，好啦，今日幾單嘢講啊，嗱嗱聲好冇啊！我想補充多句啊 ，Mirror 咁多個成員之中，原來 Ian 份約係最長嘅，因為當初去參加全民造星嘅時候，自己本身有一份約啊，完咗嗰份約先至起標啊，所以佢最遲嗰個啊。不過咁啊，近年好多人講話鏡仔就快約滿啊，又話驚佢哋散，又話驚佢哋整一個 mini Mirror 咁樣啊，即係好似以前咧餅碎咁樣啊。即係最初曲其實好多人噶嘛，跟住搞下搞下越搞越少人咁樣，咁啲人就話好驚啊 Mirror 就係都係咁樣啊。嗱，我真係唔想啊，肥佬你想唔想先？我梗係想佢哋12個齊齊整整啦，但係我覺得係啦，我都係咁話，整個閱歷都好睇啲啊嘛。喂，但係咧，你話長遠嚟講咧，我覺得佢哋點都有機會拆伙嘅。喂，但係拆得幾年有再合體咯，好興係咁噶嘛。使乜拆伙啫？中意做 solo project 咪做咯，你中意自己出歌咪出歌啦，使乜拆伙啫？喂，而家都係咁噶啦，但係你一旦12個經理人公司唔係同一間嘅時候，好多時啲合作嘅計劃就要受阻噶嘛。計我話咧，轉公司唔好成日轉，一間起兩間止差唔多啦。你成日轉嘅話，好影響事業噶。你睇你偶像阿女咪就係成世都係寶麗金啊，而家係環球咁樣咯。咁份經理人合約啊，好早開始已經係藝能噶啦。咁呢啲咪可以攞長期服務金咯，夠忠心啊嘛。會唔會佢都係老闆之一啊？好似學友咁有股份啊？咁啊，梗係啦。咁佢半個老闆又唔同啲嘅。喂，咁你講呢單，我順勢踢落下單度啦，好冇啊？講許廷鏗阿佛啊 Alfred 係咪？原來當年係唱片公司唔同佢簽約喎。嗱，早排佢自己出翻嚟講啊，佢話好多人都唔知啊，華納某程度上同我解約嘅，係同我解約嘅。喂，我真係估唔到喎，牙醫之前出咗咁多好歌，明明好受歡迎噶，估唔到係唱片公司飛佢喎。人哋同得你解約
個梗係有原因噶啦，仲要啱啱攞完叱咤金獎喎，男歌手金獎喎，佢之前攞過3次銅獎，一次銀獎，一次金獎，攞完金獎冇見到同佢解約，點解啊？你話點解，肥佬你講？兩種原因嘅啫，一係佢串，一係公司串。但係個歌手啱啱攞完男金，正所謂開演唱會出新歌都有優勢啊嘛。如果係咁樣嘅，會唔會許廷鏗得罪唱片公司啊？嗱，好嘢啊！啲真係夾過嘅，我同個肥佬夾好晒嘅，所以肥佬即刻 set 個代口波咁啊，係嘛？哇！你可唔可以唔好踢爆，等人哋覺得我好有分析力啊？嗱，咁我先唔好講佢解約嗰單嘢先，我講下許廷鏗自己自爆翻以前啲脾氣好唔好啊？喂，我哋行內都知道佢出嚟又冇乜嘢，但係佢對公司啲人咧，好似都有啲態度嘅喎。少爺仔嚟噶嘛，大佬啊！係啊，但係佢對外咧其實係 O K 嘅，因為佢自己本身做牙醫，佢都要對病人噶嘛。但係佢真係有啲少爺性格㗎。佢自己都話有一年喺勁歌金曲啊攞青春頌嗰陣時候咧，哇！嗰陣時佢氣勢好勁喎。唉，有幾勁？你青春頌都未唱最勁，佢攞獎要唱青春頌。咁啊上台嘅時候咧，咁人哋好中意放煙啊嘛，啲乾冰嗰啲啊，俗親啊嗰啲咧，咁啊總之失準啦。咁慶功宴嘅時候咧，咁同事同佢講啦，喂，嗱呢個 Alpha 自己講翻出嚟噶，佢話其實咧 perform 得唔係咁好啊，喂你冇盡到你嘅力喎。喂，講嘢嗰個同事咧，會唔會都有少少恰佢啊？話晒嗰陣時佢都未叫老屎忽喎，都叫新新地嘅喎。嗱咁恰佢唔知啦，不過 Alpha 自己講翻話，佢一聽到嘅時候咧，嘿師傅到啊情緒失控啦，掟電話，成個電話車埋去啊！好彩冇掟中人咋。咁啊佢唔知點解嗰一下上咗頭啊，好彩個同事身邊飛過咗咋，個電話飛過咗個同事，嘭咁撞落幕牆度，個電話跌落地下，其他人全部呆晒啊，唔知點好啊。跟住有啲醒目仔啊，幫我執翻個電話打完場啊。咁佢自己解釋嘅，佢話做完表演你知難頂噶啦，大佬啊，係咪去到咁嘅狀態你都要揶揄我啊吓？總之人唔識做亂講嘢，加上許廷鏗嘅情緒度出事啦，好彩冇掟中人啫，一句講晒。咁佢之後喺華納發展得好好噶嘛，攞完咧咪叱咤金獎喎，男歌手金獎幾難攞啊，諗下當時。點知人哋唱片公司話同你解約喎？點解啊？佢大家都 agreement 嘅，個 timing 嘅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就輕鬆帶過啦。但其實嗰陣咧，佢好 shock 噶。佢自己話當佢知道嘅時候，佢內心啊好大反應噶。不過咁樣，佢表面都分手好冷靜咁樣處理，但其實咧，佢心度諗緊啊，喂，做乜嘢啊？我都幫公司做嘅成績都唔差，呢個時候解約。後來佢幫公司諗得兩諗，都諗到個藉口出嚟嘅，就話咧始終都係一啲商業嘅決定，公司唔要佢同佢解約都係有佢嘅原因，應該商業嘢嘅啫，咁樣諗。佢諗到好簡單嘅，佢話呢段時間捧咗個人出嚟 ，OK 啦，功德圓滿啦 ，quota 到咗啦，咁下一位咯，係咪咁樣啊？梗係唔係咁樣啦。喂，往往你自己由頭到尾捧得出嚟，真係親生仔啦。如果你真係生金蛋，聽話嘅，點會唔攬住你嚟錫啊？喂，話細嗰陣時個星夢啊，公仔麵球都叫佢過嚟噶喎。最緊要正如牙醫自己諗啊，我有成績喎，明明好受歡迎嘅喎，喂藍金啊，你估容易攞啊？咁我哋識到好多行家噶嘛，電視台啊有，唱片公司又有，電影圈又有。我淨係話你聽啊，華納裏邊嗰啲人啊，好唔中意佢啊，好冇禮貌啊，話佢，尤其是當年紅咗嗰陣啊。喂，佢嗰陣時有首派台歌叫《演員的自我修養》，嗰排好紅嘅喎，係咪紅咗囂咗啊？就係嗰年啊，停半分鐘聽一闕歌嗰年啊。係啊，嗰啲歌好好聽啊，呢個歌我好中意噶。不過咁樣，我全部都識啊。你又講乜嘢啊？梗係識啦，大佬係 hit 歌嚟噶嘛。嗰年啲派台歌叻啊嘛，之後咪攞獎咯。但係攞完獎之後話你聽咗近幾年啊，我就話你聽啊，23年到而家未有一首冠軍歌，叱咤啊未有一首冠軍歌。24年10大都冇，25年淨冇上過榜啊！呢啲就係有冇碼頭嘅分別啦，因為佢離開咗唱片公司之後自己搞啊嘛。做獨立歌手唔易噶，不過亦都咁講，咁呢幾年好多歌手咧派台嘅話咧，佢都唔會俾你上榜嘅，驚你上咗榜之後咧做咩事啊？攞我最喜愛男歌手、女歌手咪大件事，你明我意思啦？喂，係咪好似金像獎咁樣啊？有啲人咧，你根本你唔想俾佢攞獎，結果佢咧因為啲夠啦，唔好講啦，係呢啲啦，你知就得啦，唔使講咁白嘅。咁再講啊，近幾年嘅話，我最喜愛都去咗阿姜度啦，係嘛？咁好多時樂壇需要新鮮感噶嘛，你有新人上，加上阿姜同埋成隊 Mirror 一齊咁樣湧出嚟，好難食到位噶。你遲周柏豪都紅嘅，都冇咗啦。柏豪冇咗好多原因嘅。你又啱啊，不過我今日唔係講柏豪，所以你唔使講，我就話你聽呢個 Alpha 許廷鏗今時今日講翻呢單嘢出嚟咧，佢唔講由自可，佢一講嘅時候咧，的而且確真係噶，華納啲人頂佢唔順噶，啲網民都話噶，嗰時候睇佢 TVB 星夢嗰時候紅咗就即刻跳槽啦。跳咗華納之後，忽然間人哋唔同佢續約，你係咪藝術家脾氣啊？你搵得錢，你幫公司搵得錢，你幾臭脾氣啊？頂你啦，係嘛？成個唱片公司都忍你啦。你搵夠錢夠大養晒成間公司就係咯。但係就算紅到點都好，以香港個唱片市場搵嘅錢始終都係有限啊，你養唔起人啊。你串得嚟個本錢其實都唔係好大啫嘛。你估80、90年代嗰啲咩？一個歌手啊，真係可以令到成間公司啊派幾個月雙糧嗰啲啊。不過咁樣你講嗰啲咧，即係譚詠麟年代先會發生嘅啫。你去到近年嘅話，你唔開演唱會，你點賺得錢啊？許廷鏗開演唱會度咪賺好多啫喎，
冇家長喎，係嘛？所以就係話咧，佢紅嘅程度或者賺錢嘅程度，未足以令到人哋出幾個月雙糧，你串得嚟，人哋咪唔忍你咯。你話唔忍，唱片公司都好忍你噶。就算你走之後咧，冇講你半句衰嘢出嚟啊！真係噶，華納都算係咁樣啦。亦都咁講，近年都低調咗好多。起碼而家出翻嚟講都冇招招積積。喂，你又咁睇啦？呢幾年佢做獨立歌手，雖然話佢有啲家底自己係做牙醫啫，但係始終佢喺個樂壇啊，成個社會上知道好多人情世故啊，跟住會反思，知道自己有啲咩做得好，做得唔好。而家嘅許廷鏗，我覺得幾得人中意喎。你又話佢得人中意啊？我唔知你幾時見到佢，有冇派台啊？成跟住喺出嚟講句嘢，你話得人中意，你真係好乸行啊你啊！咁我見到好多場合有佢嘅身影啊嘛，見到佢群埋班人係好人嚟噶嘛。黐線嘅崔碧嘉咩好啊？喂，你讚埋崔碧嘉啦，我想鬧啊！你又讚一品，崔碧嘉我覺得佢玩人喎，我真係唔中意佢喎。梗係啦，大隻佬真係好蠢啊！大隻佬 Walkie 戀愛腦俾人玩翻轉頭啊！無端端喺網上面話同 Anita 吹啊交往中啊，唉死啊！即刻轉頭又話我瞓醒覺先我知單嘢嘅啫，我真係唔知噶。我健身教練我見過2次咁大把咋。喂，一個話墮入愛河，另一個咧話只係我經過河邊嘅咋，冇落過水嘅，你信邊個先？嗱，你問得好，我即刻答你啊！就算我街外人，我唔識我信 Walkie 啦，更何況我喺呢一行做，我梗係知咩料啦。喂，我真係諗唔通喎，究竟有咩好玩？你玩過 Walkie 咧？你自己走埋嚟，我咪同東周夾咯。我淨知有幾間嘢都會同崔碧嘉夾嘅，有啲乜嘢即刻同佢出即時新聞㗎？你要搞都搞過冇咁可憐嘅，呢個真係好可憐噶嘛，大佬啊！係咪因為佢有2個仔啊？你咁快又要我講呢一筆，我唔想講呢一筆住喎，我想講佢其他嘢先喎。係咪佢俾人貼街招嗰單嘢先？又話佢賤男，又話食軟飯幾10年，又話佢破產。喂，我最記得東周講話乜嘢啊？佢話崔碧嘉個 friend 忍唔住啊，抱不平啊，先同東周爆料啊！佢話 Anita 同 MMA 教練啊食緊飯嘅時候啊委屈落淚啊，佢俾阿大隻佬 Walkie 啊單方面認愛，令到啲人以為佢哋 SP 關係喎，搞到佢好唔開心咁樣。佢就話你都知啦，佢屋企係做金融業啊，佢自己係製作公司啊，又有唱歌啊，咁影響個人形象啊，專業形象噶嘛。咁啊，作為崔碧嘉個 friend 嘅話，梗係唔開心啦，梗係要同佢東周報料啦。仲話大隻佬 Walkie 係機心男啊？點解機心男啊？你講得好笑啊！喂，崔碧嘉之前出嚟講嘅時候，雖然唔認拍拖，但係佢話 Walkie 份人好單純嘅喎，做乜而家講到佢心機男咁樣㗎？唔係心機男，係機心男啊！佢個 friend 話佢最初嘅時候呢條友啊，主動要認識阿崔碧嘉，仲話健身之後咧用經濟拮據為理由啊，仲叫阿崔碧嘉請食飯咁樣，之後仲喺度纏咗崔碧嘉。仲喺度私下聯絡崔碧嘉身邊啲 friend 啊，令到佢忍無可忍啊！唔得啦，要遠離呢個機心男。你都知啊嘛，崔碧嘉又專注事業發展啊，飛去下一部荷里活電影咁啊籌備工作啊咁樣啊。我想話咧，我真係唔知喎。西片啊打女角色話，笑死我真係。我真係唔信佢得喎，唔係講笑，荷里活冇嘢係嘛？鑽石山都過荷里活啦。喂，真係唔好搞咁嘅老人家啦。Walkie 幾多歲啊？喂 ，Walkie 今年58歲，過多2年攞長者卡㗎啦，唔好搞佢啦。再講啦，2021年嗰個時候啱啱離婚，嗰2個仔都係自閉症嘅，一個跟前妻，一個跟自己，已經辛苦噶啦。佢話佢機心男啊，食下女咁樣啊。喂，人哋05年3一港男嘅時候到而家咁多年講嘅對白台詞都咁辛苦，你就知佢真係唔識做戲啦。喂，如果咁嘅背景話佢呃到女，你信邊個啦？都係嗰句，而家信邊個？你講啊！頭先咪講咗咯，人哋一段婚姻20年啊。喂，最初嘅時候我問你，而家我哋講咗咁多嘢嘅時候，其實我係問啲老友嘅啫，大家老友信邊個啦？我哋啲老友邊有咁蠢啊？但係網上面好多人話一面倒啊，我上住讀俾你聽啦，我唔跳啦。佢貼街招啊，反而覺得呢條女博流量添。喂，呢個留言仲好笑喎，話崔波波落重藥做啊 Walkie 喎，崔波波。係啊，做鳩 Walkie 啊，佢話。另外一個仲好啊，佢話唔好搞笑啦，人哋用得呢一招就知道呢條女係咩人啦，無啦啦黐埋人哋嗰度，你知係想點啦？跟住呢個好笑啊，佢話你越貼鳩啊 Walkie 咧，就越覺得係你咯。佢話你咁 L 此地無銀300兩，嘅來說是非者便是是非人喎。最搞笑就係有個乜乜朋友出嚟話咩啊？佢哋性方面好保守啊！喂，咁好笑嘅，咁私人嘅嘢你都知嘅。喂，呢個真係好笑喎！呢個都話㗎，我信 Walkie 啊，今次似係人哋做公關嘅手段啊！咁多年唔爆，而家60歲先嚟爆醜聞，唔係啊嘛？喂，咁睇啊，啲網民心水清，我知道邊個可信邊個唔好信，同我哋嘅睇法一樣啊。Walkie 終於忍唔住啦，喺 IG 出咗 story，佢話乜嘢啊？傷害過你嘅人啊，喺傷害你嗰一刻咧，佢嘅果報就已經開始咗噶啦。任何事情都係因果嘅，該有嘅一定唔會少，果報也許會遲到，但永遠唔會缺席。凡事都有輪迴，你看蒼天饒過誰啊？即係原諒過邊個啊？饒恕過邊個啊？咁嘅意思。佢最後尾嗰句係反問嚟嘅，你睇佢有冇放過嗰邊個啊？即係一個都唔會放過。如果要知道邊個掟街招出嚟嘅話，好快就知噶啦。睇下我哋抄唔抄佢背後邊個搞嘅啫。佢梗係話唔係佢自己㗎，我點會做啲咁嘅嘢啊？
咁係人都知，梗係唔會係你啦，係邊個心照啦？喂，會唔會又係有朋友幫佢抱不平啊？講到咁多朋友嘅，咁咪梗係啲朋友啦。咁我唯有祝佢好運啦。喂，咁你祝邊個好運先？58歲嗰個定嗰隻瓜啊？我係祝嗰隻瓜嘅朋友好運。喂，你諗下啦 ，Rocky 之前都係佢朋友，而家搞成咁喎。喂，咁好啦，祝完佢就算啦，講完啦，冇嘢好講噶啦。哇，咁快就冇嘢好講啦。嗱聲啊，大家留言訂閱讚好，有時間有數據睇埋啲廣告啊，唔係廣告，睇下舊片佢。冇時間嘅話算數啦。係啊，我哋又復常嘅啦，咁耐冇片，好啦，係咁啦，好啦，咁啦，拜拜。真係咁都得，拜拜。